你睇下呢條 Q 啊，你睇下呢條 Q 啊，唉，真係而家十幾點啊，而家，唉，真係我睇佢今晚都做唔完啊呢條 Q。佢有啊，有人服侍你啊，有個阿婆喺度服侍你啊，咁啊，自動售賣機嗰度咧就得一部自動售賣機，咁你點樣做旅遊城市啊，大佬，你真係啊！即係嗱，呢個阿婆喺度做嘢啊，阿婆喺度行啊，你使唔使要廁紙啊？咁啊揾屎紙啊？要唔要坐地下啊？唉，真係激 Q 死嘅真係。我嗰兩張卡就又話 expire 咗喎，真係都冇計啊！又要買個張都唔知點樣買。入邊咧就有位阿哥喺度投訴緊啊！咁啊，着藍色嘅 T 恤冇啊，點搞啊？好晦氣啊，走位，哇！嗱睇到啦，真係所以係都要咩㗎啦？嗱，呢啲就係澳洲啲服務啊，俾啲服務你啊，係啊，一樣有啲咁嘅人，啱唔啱啊？